條係2024嘅 past paper 文言文嚟嘅，跟住啲人就會講點樣用一啲技巧啊去拆解成篇文咯。我今日都係第一次做嘅，因為我考嗰年係2021年嚟嘅，我今日都係第一次做。不過我嗰年係炒咗，不過唔緊要，我而家唔炒就 OK。我覺得即係呢度講緊為什麼差異向追捕他的人說呢個哨兵啊，我唔知點樣讀啊，哨兵在船上面嚇。你會發現咧通常咧因為你架船咧係一個地方嚟噶嘛，跟住你就會講話又會有人啦，即係是地人士出現咗2次以上嘅話，我會咁樣覺得咯。咁就係一個情況咯，跟住我一陣就講點解係一個情況嚟嘅，係一個情況啦。跟住就睇啦，一陣啲人名咧會有同義詞啊，喺篇文嗰度出現翻嘅。呢個都一樣啦，都係同義詞出現翻嘅嚇。跟住追捕就係 verb 嚟嘅，verb 都係有同義詞嘅嚇，verb 都係有同義詞嚇，即係 noun 啊 verb 啊，全部都係會有同義詞出現翻嘅嚇。跟住我逐條咁做先啦嚇。咁唔好逐條睇晒啲文章嗰啲題目先。跟住不過通常都係睇咗長題目先嘅，就係講緊跟住下面嗰條長題目啦，就係講緊算啦，我逐條做啦，逐條做好似好啲。唔好睇埋長題目先，因為我通常都係咁樣做題目嘅第一則為什麼？呢個講為什麼啦？人們認為差異，認為差異，即係呢度有 noun 有 verb 有 object， 咁即係爭個 adjective 咯，喺個句子嗰個結構嗰度所以呢個通達咧，你唔知係咩嚟㗎，但係 adjective 嚟㗎。能夠看透，你要諗，因為句號咧就係講緊前面嗰句仲未完啊嘛，前面嗰句未完啊，所以其實後面咧就好似英文嗰啲咩 related clause 啊 ，the boy who go to school by bus， 即係可能佢描述緊個男仔搭巴士返學咁樣，呢個就係補充咯所以到後面嗰啲嘢咧就係講緊補充，就係講緊原來通達係呢個意思，就係能夠看透咯，看透人生就係咁樣。是加以説明咧，就係講緊你有個我啱啱做過啊嘛，所以我就知道就係你有個情況，即係好似你會諗前面有火山，但係座火山咧原來係熔岩爆出嚟嘅喎，你又咁諗啊？即係你會指出咗個情況有火山，然後你再諗指出咗先嘅，然後再諗解釋咯elaborate 所以你問我咧呢個情況係代表咩啊？就係代表是地人士啊，就係講緊例子發生咗啲咩事啊是地人士個事例子發生咗啲咩事 elab 就係講緊呢個例子反映緊啲咩反映緊啲咩？但係通常呢啲題目咧，你會諗只要我一陣再諗即係大概係咁啦跟住你就睇啦你就睇，因為睇晒所有題目啦嘛，跟住你就睇啦你就諗為什麼差異追捕人？你會諗船喎，你會諗咁喺文章嗰度揾翻嗰啲 keyword 啦，其實即係你揾翻個答案個位置啊嘛，就係同英文閱讀理解都一樣咯。跟住你就諗啦，so 你會諗呢樣嘢
就係呢個啦。蘇俊係一個人嚟喎。然後你就會諗，哦，有語譯嘅，跟住你就睇翻呢度語譯，因為有時候都幫到你嘅。原來咧，蘇俊咧舉兵作亂喎，作亂。你會諗，攻陷，即係既然講得攻陷啦，你會諗乜嘢？攻陷，你開始估到係邊個追捕邊個啦？哦，原來係嗰個叫做蘇俊追捕。咁點解啊？你咁樣理解條題目咧，你會諗，追捕你通常會點啊？就係火山。嗱，呢度用岩啦，追過去，咁呢個人咪會跑咯。又或者再簡單啲咧，代入翻佢日常情況，就係講緊呢個賊仔，呢個警察去追呢個賊仔嚇，賊仔跑得好快嘅嚇。呢個就係怪盜，然後呢個就係警察啦嚇。呢個就係警察，即係你會諗呢樣嘢喎。然後你再歸納啦，你會發現火山係強大啲嘅喎，警察都係強大啲嘅喎嚇。所以你問我攻陷就係講緊咩啊？攻陷咧就係講緊有座城堡啦，然後我嘅士兵打敗咗佢啦，咁就叫攻陷啦。所以我嘅士兵係強大過佢啊嘛。所以喺呢個時候你就歸納，如果較強嘅話咧，就代表住追捕嚇。然後你就諗啦，作你可以講咩啊？用你有一隻色嘅筆先。唔好用翻同一隻顏色嘅筆。你會諗作咪就係講緊作嘅話，咪就係講緊作文咯嚇。作文，但係你作文，你會諗作文，舉啲例子出嚟聽下，係咩啊？作嘅話，咪就係作文咯嚇。咁你再諗一諗，亂嘅話，作文嘅時候會亂，你會諗點解會亂啊嚇？你會諗呢樣嘢，哦，咁係因為個腦隻手唔聽個腦講，明明個腦咧係想寫起承轉合嘅，但係你個腦就寫起承合咁樣咯。原來亂咧就講緊唔聽話喎。所以通常咧，你會諗作文就係一個行為啦，你可以歸納到一個行為，然後你發現哦，呢個行為唔聽話，咁咪即係講緊即係可能就係講緊指緊攻陷呢個啦。因為攻陷通常都係講負面噶嘛嚇，所以你就諗哦，原來作亂咧係追捕嘅同義詞嚟嘅喎嚇。追捕嘅同義詞嚟㗎嚇。作係追捕嘅同義詞嚟㗎嚇。你會咁樣諗咯，跟住然後然後你就諗然後喺呢個時候咧，你就諗作係呢個就係同義詞啦。跟住你又諗豬屠散你又諗屠喎，咁你咪配字咯。你除咗用同義詞，仲有另一個技巧就係配字啊，就係講緊你逃跑啊，散係咩啊？散開咪就係你會諗本身啲人咧喺呢度嘅，聚合咗一齊嘅。如果你散開嘅話，就係咁樣咯，就係講緊你散開嘅話咧，就係講緊由呢個聚合嘅位變成呢度散開嘅位咯嚇。你會咁諗嘅嚇，啲線組就代表住散開咯。咁樣嘅話，即係講緊你離開原地咯就係講緊離開原地咯所以然後講緊兵士為你會諗當時候咧，
呢個啦就係佢嘅長官。當時候你又諗呢個喎，呢個咩兵當時長官啊，跟住你又發現咧，哦，原來咧佢講緊咩啊？兵係當時長官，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兵咧，原來係同呢個城咧，即係呢個京師咧係同伴嚟㗎，所以你講緊就係講緊所以原來被追嗰個咧就係講緊就係講緊咩咯？被追嗰個就係講緊呢個人就係被追咯，所以你要諗肚餓，跟住你就話啊佢眼前好似幻想緊台面咧有好多嘢食啊，好想食嘢咁樣咯，跟住你就會用呢個情況去表達一個動詞咯嚇。呢個咧就係講緊你動詞係做一件事啊嘛，你動詞係做一件事，然後唔係形容詞係情況嚇。咁樣嘅話咧，咁樣嘅話，而情況咧就你要諗一樣嘢，就包括咗時地人事啊嘛嚇。好似新聞嗰啲都係包括咗時地人事㗎。呢個就係代表情況咯。你諗下，架船係一個地方，然後呢個兵係一個人嚇，乜乜鐘就講緊而家呢一刻佢喺邊度啊嘛，咪就係講緊事咯嚇。你係咁樣諗㗎嚇。然後你會話在即係躲避啦，呢個咪就係事咯嚇。所以有齊晒時地人事就係講緊就係講緊即係講緊即係好似炮谷咁咧。炮谷你咧點解叫炮谷咧？就係你喺個桶裏面整跌咗個炮谷，咁啲炮谷咪四散到周圍咯嚇。即係你四前後左右都見到你啲炮谷嘅，咁就叫佢四散在地上嘅炮谷啦。就係講緊時地人事咯嚇。其中一招就係講緊原來就係每個炮谷就係講緊個情況嚇，即係時地人事。總之個時地人事嘢都叫情況啦。然後反映緊嗰件事啊，就係個 verb 而個 verb 咧又可以反映緊個情況喎。所以咧個背後意思啊，就係講緊即係個情況就係講緊如果講緊一嚿石頭追擊緊一嚿石頭，咁呢個情況就係講緊佢正在啲交叉就係呢個情況啦，正在逃跑緊嚇。即係細嘅石頭正在逃跑緊，或者係講緊大嘅石頭正在欺負緊呢個細嘅石頭咯嚇。你要咁樣諗啊。所以就係講緊原來一件事係可以反映一個情況喎。所以呢個情況躲避，你要諗就在小船之中躲避。咁即係呢個躲避嘅話，咁咪即係叫做逃跑啦嚇。因為呢個係事嚟㗎嘛，而呢個係有時地人事，所以係情況啊嘛。情況可以反映一件事，事可以反映一個情況。而一件事咧就係通常有動詞就係一件事嚟㗎啦嚇。你要咁樣啊。所以佢係逃跑緊，因為追緊自然有個人會逃跑㗎啦。如果唔係點解要匿喺個船嗰度啊嚇？你就會咁樣諗咯嚇。跟住然後單身不忘問街去，呢個咧去咧就係個地方嚟嘅嚇。忘咧就係你講會喺邊度啊？咪就戰場咯嚇。即係忘，你會係戰爭嘅時候就會忘嘅，所以係件事嚟嘅。然後呢個時啊，就係講緊當時喺呢度就好似啊，就係講緊當時佢係吳軍嘅長官啊嘛即係交代緊個事件啊。然後交代緊呢度就係講嗰件事喎所以一開始唔知係咪我就係做一篇文言文咋，但唔知文言文咧係咪一開始係交代背景嗰時啲人事都算係一個背景嚟嘅。其實我都想講跟住你呢度諗下為君卒奪志，呢個有個船喎，船
存在冰，你嗰個冰咧就係講緊原來你 refer to 咧，即係你會諗你英文咧係咪有 day 啊、he 嘅、is 嘅，之後又或者可能即係呢就係英文嘅代名詞咯，就係你會知道代名詞就係 he、she、it、is、am、are 嚇，即係你我他、他們同埋我們嗰啲啦嚇，所以 refer to 咧嚇refer to 嚇英文嘅題，即係嗰啲叫做解答題目嘅技巧，原來中文閱讀理解都有用，就係講緊你冰啦嚇，所以呢個冰就指緊呢個人啦嚇，呢個人即係呢個係 B 嚟嘅，呢個係 A 嚟嘅，跟住呢個係 B 嚟嘅嚇，出前同後啦。呢個第三咧我又唔知咩嚟嘅喎，你會諗你會諗一樣嘢嘅，就係講緊呢度咧，你會諗呢個唔知咩嚟㗎，但係你就咁睇咧係編織出嚟㗎。咁你可以歸納乜嘢係會編織出嚟㗎？點解要編織嘅？因為你想整個布出嚟啊嘛，所以咪物咯嚇。你會呢個係死物嚟㗎，所以覆咧就唔係回覆啦，覆咧而係覆蓋。覆蓋嘅意思啊嚇，即係呢個覆係覆蓋，即係遮住啦嚇。時進，跟住你就諗進當時咧，你唔使理時係咩意思㗎，你就咁諗 refer to 咯，即係蘇進啦，蘇進。你要咁冰喎，你會發現就算你唔識呢個字啊，你都知道原來係睇翻前文後理咧，上文係講緊進喺度追緊個冰啦，係嘛？所以咪就係揾緊啦，你可以推敲到呢個字咧，就叫揾緊啦，找啦。術所在尋，你會諗尋檢喎，你尋找知啦嚇，你會講屬咩啊？屬於我㗎，你就係形容呢樣嘢係我咯。所以屬係咩啊？你會諗，所以就係講緊形容緊，即係喺度補充緊前面呢一句就其實就係追咧，呢件事係真係好心急，我真係好想快啲追到佢。跟住出寫船報住，呢個唔明就唔使理㗎啦嚇，唔明就唔使理㗎，我想講嚇。因飲酒醉還，跟住舞棍向船約啦，何處覓？此便是，即係話俾佢聽呢度咧，呢度咧就係你會諗架船喎，向住架船就講呢個字一定識㗎，就算你唔識呢個字，你都識呢個開引號刪號，就係講你會諗你會諗呢個就係原因咯嚇，所以你會發現咧為什麼啊嘛，你有啲同義詞啊，就係講緊原因嚇，你會諗佢咧佢就你會諗當呢個蘇進揾緊，當呢個蘇進啦，呢個蘇進嚇，蘇進即係捕捉賊仔嗰個人啦，捕捉阿兵嗰個人啦嚇。當佢去到架船嘅時候，唔係去到嗰個咩啊？你要諗原來咧你要諗約啦，向船約喎，咁即係你會諗呢樣嘢，你會諗原來同捕捉人嗰個人講嘢嗰個咧係差役啊，差役，所以喺呢個時候你就諗原來差役咧喺呢度嘅意思咧，就係一係就卒，一係就士啊，你唔知道邊個㗎嚇。但係你話因飲還因飲酒醉還舞棍向嚇，你會諗其實咧呢個咪就係原因咯。所以你問我，其實個答案咧真係有機會咧喺呢個都得嘅嚇，但係個答案咧而家係講咗 C 啦，咁我就解釋點解係 C 喎。故咧就係因為嘅意思啊，因為你會諗故咧你會咁樣諗嘅就好似拔啦，
but 你要諗有時候 I go to school by bus 呢個係 bus 啦，but not boat 你要發現 but 咧有時候唔一定 but 後面係重點喎，有時候可能 but 前面係重點㗎。你要諗你要諗bus is very convenient therefore I get on the bus now 你會諗而家呢一刻咧，你就發現咧，有時候故咧係可以解所以，有時候故係可以解因為喎。because 呢個咪就係講緊因為咯，但你呢一課咪就係講因此咯。所以你會發現咧，故係可以解因為嘅。跟住你會諗布係咩啊？我解咧就係咁嘅，布咧就係用嚟做咩啊？就係用嚟遮住嗰啲牆咧，唔好俾嗰啲爛嘅牆俾人見到啊嘛，等佢靚啲咯。即係可能你聖誕節嘅時候咧，你聖誕樹啦，你會發現咧你會發現原來有啲裝飾咧你會發現原來聖誕樹嗰啲裝飾咧係為咗令到靚啲喎，所以就係遮住啲醜啊！你會發現所以係一啲裝飾所以其實係一啲假嘅嘢咯假嘅東西嚟㗎跟住你有疑，即係懷疑啊！你會諗震係咩啊？震就係地震咯地震你會諗地震咯。地震係指緊邊個啊？唔係指緊唔係指緊咩咯？唔係指緊蘇俊咯所以你問我咧你問我就係講緊你問我就係講緊所以就係你因為咧有啲假嘅嘢啦，假嘢係咩啊？你會諗就係講緊我諗下先疑就係講緊懷疑啊嘛，懷疑，但係你會諗疑咧就係講緊你會諗一樣嘢㗎，你疑咧你疑就係講緊你會諗動詞同埋地震係名詞嚟㗎嘛？你會諗原來形容詞同動詞咧你會諗形容詞同動詞撈亂咗咧，你會發現係一個被動句嚟㗎。所以因為假啦，就係飲酒講錯嘢，即係句説話係假啊嘛，所以令到地震咧被懷疑咯，令到地震被懷疑，所以佢就地震就會咁嗰度係咪真係有人咧？跟住佢就唔信啦，跟住就走㗎啦所以呢個意思就係咁咯。所以我覺得咧，如果俾咗我嘅話，我就覺得其實兩個答案都得嘅，但冇考咁難咧，我覺得可能呢一條咧係真係最難嚟嘅，我覺得。睇下有幾多點先，跟住繼續講埋佢啦咁之後繼續想講埋佢，跟住你就發現啦跟住你就諗通，你又諗完啦，跟住但係你就講即係睇到而家睇到呢度啊，睇到呢度跟住就講冰大黃布言不敢動你又諗冰啦，冰就係被追捕嗰個人啦，好驚喎，但係言係咩啊？你好驚，正常佢哋嚟緊㗎嘛，咁你相反方向就係佢哋冇嚟喎佢哋不敢動。唔係應該係講話佢好驚，所以佢唔敢喐啦，匿埋咗喺隔船嗰度啦。監視見船少裝協，監就係講緊
佢就咁監係咩啊？監督嗰個人啊嘛，監督嗰個人咪特別強大嘅，強大。咁咪即係講緊呢個人咯，蘇俊呢個人嚇，都係講緊呢個人嚇，即係都係講緊特別強大啊嘛嚇，特別強大嚇，所以都係講緊呢個人嚇。所以同以前嚟嘅監字都係監督個監嚇。見船小裝協，即係見個船咁細格，然後又心諗畏罪狂罪都不復疑嚇，唔再懷疑啊，應該冇人啊，架船咁細格，點有可能呢度咁呢度？你諗協咧就係你覺得點咯？就係講緊架船咁細格你都架船咁細格啊，我諗你都唔知道佢匿咗喺邊啊嚇，然後都不復疑啊嚇，就唔再懷疑啊嚇。自送乾呢個啦，記呢個，跟住之後就翻咗去個得面，就係講緊呢件事完咗啦。後事兵咯，兵就係講緊被追捕嗰個人，玉就係相啦嚇，報答啦，出就係講緊唐以詞啊嘛，就係講緊呢個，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講緊，因為呢個差役咧係向住架船講嘢嗰個啊嘛，所以佢就係嗰個人咯嚇。跟住悉其所願，我就暫時未知道嘅。但最若出自私下，不願名氣，不願咯，即係我寧願要都唔要乜嚇，即係呢個係廢嘅，呢一句係嚇。小虎側邊恨啊，就係經常咯。你有發現恨上啊，經常啊。持之以恒啊，都係代表住要 keep 住做好多次啊嘛嚇，所以一定係好多次啊，可能係多啊，比較多咧，擔心還就擔心不得，即係沒有得飲，即係冇得飲酒啊嚇。跟住使其酒足如年嚇，跟住佢就諗原來你擔心呢樣嘢，咁我就令到你咁樣咯。所以呢個就係因，呢個就係果嚇。有因呢個問題，就有果呢個解決方法嚇，所以有時候都會考慮因果句，考慮應該我覺得考慮少少嘅啫，我覺得考慮啲少少轉折句嗰啲嘅啫嚇。我都唔知啊，因為仲係做咗一年咋，做咗一年，不過我都 OK 嘅，我分數都係拎90嗰啲嘅。但係我當然我都要睇 marking scheme 佢點樣答啦，睇完之後我就知道點樣答啦。即係長題目啩，不過都唔係好勁嘅，其實我想咁講，因為大班人勁嘅人，可能真係好多人㗎。喺呢個時候我真係唔係扮謙，不過唔好嚟啊，唔好嚟。跟住然後你會發現咧，所以喺呢度啦，你會發現一樣嘢喎，原來咧原來講緊兵咧，就係講緊咩啊？就係講緊呢個人咯，佢出現過呢個人噶嘛嚇。兵上報答差役咯兵上報答差役，然後你會發現咧悉其所願，可能你唔知咩嚟㗎，就係令佢可以飲酒直到死為止嚇，咁樣咯嚇。跟住喺呢個時候，佢講咩啊？兵符大寫配奴婢使其門白酒，你會諗有好多支酒喎，但問題你會諗嘢終其身，你會諗奴婢係佢嗰啲女仔啊嘛嚇，我唔知係咪啦，但你會發現，如果你話分配啦，你會諗配可以解分配啦，因為呢個古代嘅字咧有個通假字叫配啊嘛，配可以解分配。如果你話分配交易嚇，咁佢將用奴婢去交易啲酒，咁奴婢咪會可能俾另一個主人
唔好咁對待咯。你有諗呢度？如果交易啦，佢用佢奴婢換啲酒，咁佢啲奴婢咪會，佢啲女仔咪會俾唔好嘅主人對待咯，所以你會發現係唔好嘅。市集你唔知咩嚟，唔使嚟售賣，你會諗嚇用奴婢咪又係交易嘅意思嚇。你要售賣嘅話，咁咪即係我有酒，但我俾人咯。咁你俾晒啲酒人，咁你又點樣可以俾啲酒俾呢個差役咧？差役係咪嚇？所以應該係購買嘅嚇。跟住你就發現啦，第一集為什麼人們認為差役通達能夠看透人生？你會諗點解可以看透人生啊？你會諗人們認為喎，你會諗點解係人們認為啊？你會諗通常都係咁嘅。你覺得認為咧就係講緊你守株待兔呢個故事啊？呢個係例子嚟嘅。農夫企喺棵樹下面冇兔仔，你會發現人們認為咧，其實呢個世界上係冇不勞而獲嘅喎。咁呢樣嘢係反映緊人係冇不勞而獲啦。如果唔努力嘅話，但係另一個故仔係講緊守株待兔，個農夫坐喺棵樹下面，隻兔仔自己嚟嘅。可能人們就會認為呢個世界上係有不勞而獲啦，不勞而獲。所以你係一個例子啊，所以先反映佢係人生看透啊。所以你嘅框架應該係點啊？你會諗呢樣嘢就係通達。你會諗看透。你會諗看透。你會諗呢樣嘢就係你點樣定義看透啊？你點樣定義通達啊？即係你自己定義啊！你定義咗就唔係離題嘅，所以你就咁樣講咯你會咁樣講嘅。你會咁樣講啦你會咁樣講。頭先嗰件事咧，差異呢件事咧，就係講緊我要走啊嘛。咁你就會發現看透人生，即係你會諗人生嘅起承，你會諗頭同尾啊，你都見到喎。但係你會諗原來差異咧係想要走喎。咁你就諗看透，即係如果假設你會諗你睇晒成篇電影，你會覺得點啊？你會覺得即係可能你看透，幾時會看透啊？你會諗呢樣嘢嘅，就係睇電影咯睇電影你會諗我睇完電影，你覺得呢套電影好浪漫喎，所以你會諗，當你看透咗人生嘅時候，你睇完呢套電影嘅時候，你覺得點啊？就係原來佢係唔可以冇得走嘅，所以你會發現咧呢個咧，呢個就係講緊，呢個就係講緊咁嘅。你會諗所謂咧你會諗通達，你會諗所謂通達就是可能係就是跟翻去啦，就係講緊看透人生啦，即係你將佢搬過嚟呢度，看透人生啦你會咁樣諗嘅跟住然後你再諗，你會開始舉例子喎，因為呢個係由例子反映出嚟嘅喎，跟住你就開始舉例子啦因為我頭先講咗啦，就係講緊你認為點係因為你望到隻兔仔冇嚟，然後你企喺棵樹下面等。呢個例子呢個經歷話俾你聽，唔會有不勞而獲嘅嘢啊嘛。所以佢就係講緊看透人生咧，就係你要舉個例子先得㗎。就因為你睇到呢個例子你睇到呢個例子就好似你睇到守株待兔呢個故事咁樣啦，你知道唔會有不勞而獲啦所以喺呢個時候咧你就話因為你就會話，你就會舉啲咩例子啊？你會咁樣舉嘅，你會舉你會舉當時候佢最想要啲咩啊？最想要 SSS，所以咧你會諗
佢最想要 AAS 就係講緊可以飲酒永遠嚇，所以你就會諗看透人生咧，就係所謂嘅，跟住所以看透人生，看透啦，即係你會諗通達啦，就係講緊最緊要係人生有酒飲啦，對佢嚟講。最緊要人生有酒飲，就係咁，呢個就係看透人生，跟住呢篇短啲嘅，呢篇短啲應該好快嘅，你又諗害啦，因為頭先我睇到啦，佢呢個害就係講緊你又諗呢個又喺度講咩啊？你又諗劉碧君常以插，你又諗插啦，插就係講緊即係可能插係咩啊？插咧就係講緊可能係插係咩咧？唉，算啦，你會諗插咧，就可能係一啲叫做插咧。就可能係，插壁布板啦，插壁布板就係你想透過自己嘅方法咧，透過自己嘅方法去話俾人聽啊嘛，就係告知咯，透過自己嘅方法去即係你要諗你可能告知就係你想揾到嘅答案啦，就係最終你嘅目的啦。有方法就係你行嗰啲路啦，就係講緊就係講緊你插咧，就係將個紙插喺張個板嗰度，然後等啲同學睇到啊嘛。你啲同學睇到就係你用呢個插張紙喺壁布板呢個方法去做到自己想做嘢，所以有時候你會諗究竟我夢想係點咧？你都會想自己揾嘅，所以佢就會諗我想自己揾啲答案咯。而佢嘅答案咧就係講緊死嘅話咧，咁你就將我埋住佢啦，跟住白輪，跟住蘇子係另一個人嚟嘅。白輪喺呢度講嘅就係講緊七言之一，即係好出名嘅喎，唔知咩嚟嘅，但係人嚟嘅七言之一嘅話，你又諗七個騎士裏面其中一個嘅話，我唔知啊，可能你會諗呢樣嘢，所以蘇子就講啦，柏倫你咧唔係達者，達者係咩？通達啊嘛，就係能夠看透咩啊？最重要係咩啊？你又諗呢樣嘢，看透最重要係咩啊？即係因為頭先前文咧，佢講咗咩啊？佢講咗嗰個人咧，佢講咗嗰個即係呢個人咧，即係前文佢講咗差異咧，佢覺得最重要看透人生最重要係咩啊嘛？跟住喺呢個時候，佢就諗喺呢個時候喺呢一段咧，通達咧就講最重要係咩啊？觀呢個嘅唔知觀乜衣啊，跟住你就會諗檢視嘅衣服被子，即係嗰啲衫啦。你又諗呢樣嘢啊？不害為達，即係如果冇害係負面㗎嘛。如果冇被摧毀，可能你配置啊，磁性或者配置，冇被摧毀就係最好啦。所以你會發現咧唔好我係覺得得嘅，但係傷害我都覺得得啦。因為破壞咧其實我覺得妨礙都得嘅，呢個係馬歇爾斯基嘛。但係我覺得傷害都得，因為傷害都係有破壞嘅意思啊嘛。
所以其實我一開始係填傷害嘅，我係錯咗第一題同埋呢一題啦，不過我照填先啦，但我覺得兩個都得嘅，我覺得跟住然後你就諗蘇軾認為不能，你會諗蘇軾認為不能葬禮文唔知乜嘢啦，總之呢嚿係一嚿嘢啦，不能就住呢個方法，你就諗其實呢個方法嚟嘅，即係你咪配字咯，就通常配咩啊？就係就住呢個方法、方向啊、目的啊，就咁咯。多少來判斷一個人是否通達。蘇軾認為人不死為罪，你通常講罪啦，你有咁樣諗嘅。判斷一個是否通達，多少而判斷一個人是否通達，係啱嘅。你要諗質喎，質你要諗質你會諗喺呢個時候你就諗啦，死係第一次㗎嘛，區咧生活喎，區可能就係生活啦，我唔知係咪咁樣解，但你會諗生活咧，你每日都生活係比較多㗎，但你死啊就第一次啦，所以係細過一㗎，細過或等於一嘅。質就係講緊相反嘛，但啊嘛，但嘅意思啊嘛，所以你嗰啲咩數量名詞啊，唔知係咪嗰啲數量名詞，我英文讀到上腦，即係可能數量名詞你都發現係啦，即係可能呢個係少啲咯，所以你問我可能你會諗多少呢個就穿咗啦，你會諗有冇穿過啲字咧，再推翻呢個會唔係多，呢個會唔係少咧？跟住然後你就諗即係呢個多少，跟住然後你就諗是否通達，即係因為佢呢度講咗唔係啊嘛，呢度講咗話非啊嘛，非咁咪唔係通達咯，所以係正確嘅。跟住呢個罪咧就係講緊通常。冇講喎，冇講即係錯誤啦。冇無從判斷咁即係錯誤咯。跟住呢個就係講緊無從判斷，即係呢個罪啊嘛。冇講，有冇無從判斷咪錯啦。所以你會發現為什麼認為呢個啦，就因為呢個人做咗呢件事啊嘛，所以你咪直接講話原來咧通達咧你就定義咗佢先嘅。定義係最重係喺人生裏面覺得最重要嘅嘢啦。跟住你再諗蘇軾咧點解啊？就係蘇軾就講咗話人咧你會諗一樣嘢，我會咁樣諗咯，即係你呢度啦。既然講緊啲衫啦，你會諗呢個係一啲衣服嚟嘅，你話一啲衣服，咁最重要係咩啊？咁你咪配個字俾佢咯，就係唔會被破壞咯。如果破壞咗，你會點啊？咁咪會如果破壞咗嘅話，咁你咪會凍咯，你就發現你會凍嘅，所以咧你定義就係講緊通達，佢認為咧呢個人認為啦通達就係要賣咗自己嘅而呢個人咧，呢個人嘅例子就係話唔可以俾啲衫破壞嘅，因為佢諗定義例子，然後再扣題啦，就係所以呢個係字眼嚟㗎。所以蘇軾認為咧所謂通達咧，就係講緊人咧不會凍咯，永遠可以生活喺一個暖嘅地方嗰度咯。
永遠可以生活在暖嘅地方，就係咁樣。跟住係咯，我覺得，但點講咧？大概呢篇嘢嘅思維咧，大概呢篇嘢嘅思維咧，就係講緊餅人嘅世界啦，就係講緊，因為咧，你會諗，原來媽妹咧，佢哋兩個都好似嘅，所以呢個就係家姐，而呢個就係阿妹咯，嚇。不過呢個唔係全部嘅餅人世界嚟嘅，但係你會發現咧，你會發現，呢個可能就係頭先喺文章裡面出嘅逃跑啦。呢個就係情況咯。你會聯想啲相反情況，就係講緊哦，你逃跑嘅話會點㗎？咪就係喺架船裡面咯。喺架船裡面就係一個情況啦。然後逃跑咧，逃跑就 verb 就係，所以你會諗呢個動詞可以變成一個情況，你可以聯想一個情況出嚟。呢個就係餅人嘅世界其中一招啦。第二招就係講緊同義詞都唔使理嘅同義詞，同義詞嚇，即係你喺題目嗰度咧揾翻喺閱讀理解嗰度嗰啲同義詞啦。第三招就係配置都唔使理嘅，呢啲好基本嘅啫。跟然後你見到名詞啊、verb 啊、adjective 啊，你就用樹木啦。不過樹木嘅話咧，你就用樹木，就係講緊因為點啊？會點啊？覺得點啊？嚇！或者你可以喺我 IG 慢慢抄翻出啊，我而家唔得閒再寫啊，或者遲啲慢慢寫啊，最後尾先寫翻出嚟嚇。所以今日第一次，我今日係朝早第一次做呢份閱讀理解啦，我已經冇做起碼5年啦。因為我最近諗住係咯，即係我嘅諗法咧，就係覺得希望可以令到其他人都可以將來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因為我之前做喺一啲地方工作咧，我發現咧，我做自己唔中意做嘅嘢咧，會唔開心啊。所以所以我就想人哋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跟住大概就係咁啦，即係呢個第一個樹木啦，第二個就係餅人嘅世界啦。仲有一個咧，就係你會發現咧，好似頭先咁啦，有係咪有隻字出現咗作字嘅？你會見到係作文，作文咪就係餅人世界轉移過嚟嘅世界嚇，作文就係餅人世界轉移過嚟嘅嚇。然後你再諗作文係咩啊？歸納出嚟就係一個行為啦嚇。所以有嘅時候都係要少少歸納嘅，動詞嚟講咧，就係有少少歸納嘅。又或者可能攻陷啊，你會諗攻陷咧，你會歸納咗做較強啦，係咪？咁你咪知道佢個同義詞，咪就追捕咯。因為冇理由弱嘅追捕一個弱㗎，唔係冇理由弱嘅追捕一個強㗎，一定係強追捕一個弱㗎嘛。